大家好啦，咁今日呢，又係久違嘅長片啦。咁今日會玩啲咩呢？就係呢個嘅50日喺呢個木舟上生存。然之後而家咪撈緊啲乜啊？啱啱純粹係個撈博士有問題，搞到撈唔到咋。而家真係正式開始啦，應該。雖然好似好啦。我而家去到呢個嘅遊戲嗎？咁而家呢個遊戲先正式開始啦。咁我係失蹤者，然之後我哋就喺呢個位，就要生存目標就係50年。咁首先我有玩過，所以我有10日啦。我已經吸咗經驗啦，就係咧玩呢個遊戲咧，夜晚千祈唔好出去，因為嗰隻嘢唔係鹿嚟嘅，嗰隻係比鹿更加恐怖嘅嘢嚟嘅。嗰個實在太恐怖啦！嗰個真係太誇張啦！嗰個係持續傷害，唔係咬完之後停低再繼續咬你嘅。首先就揾啲木頭先，因為呢個地圖咧，佢啲木頭鐵嘅份量咧一樣嘅，但木要用嘅數量好多咯，所以拎多啲木翻嚟先。然之後你就整一個嘅地圖，然後就放喺呢個位，咁我就可以出發去玩啦。而家你見到前面有個地，就記得要去攞，記得要去攞。嗰遊戲嗰啲道具、嗰啲寶箱都幾有用。睇下呢個寶箱開到啲咩咧？睇下如果你開到啲尖牙已經好有用啦，你打人就更加好啦。之前開咗個好嘅袋子，然之後直接有多15個。然之後前面又有個廢坑，可以去睇下。跟住又開到呢個嘅然之後就晴天之可以食。然之後話你個袋子仲未有，所以我哋個袋有啲細啊，其實咁樣，冇上次咁好重。正常如果用嗰個刀咧，係要4下先可以殺到，而家要3下。呢次用垃圾啦。而家夜晚要準備啦，咁第一日就冇乜嘢，所以你整呢就慢。然之後就可以裝下啲嘢啦。咁因為個袋冇位，所以而家要翻嚟。咁我就游翻去啦。呢個遊戲同間間咧一樣嘅，基本上，所以個遊戲性真係一樣咯。呢個然之後你而家就可以整一個營火先咯。
然後頭先撳咗個3米，咁然後就繼續行啦，然之後就因為仲有大把時間，所以就繼續行。呢個位又冇啦，呢個位都係嗰條衰嘅。好袋子啊！終於有啦！我終於有呢個嘅好袋子俾我用。然之後要執好多嘢啦。之後咧就執物品啦，你應該都知嘅啦。就堆呢啲物品，你玩呢個遊戲一定好易嘅，因為呢個遊戲點講你頭嗰幾日都冇嘢發生嘅。除非你係個新手，可以俾嗰啲敵人打到傻咗之外咧，正面上你都唔會輸咯。呢啲話好易嘅，然之後呢個遊戲啲遠程武器咧好渣嘅。佢同啲尖牙差唔多，唔使同你開個寶箱，我又香蕉食下先，好過冇。而家有好多嘢嘅，我繼續探險。而家見而家翻40嘢就盡晒啦。開埋啲前面呢樣我就要走啦，因為我個走都冇乜位。呢個咧唔知點解就係成日都冇用呢個子彈，或者呢個唔係低過，咁我哋就而家翻我哋嘅營火嗰度先。咁樣嘅話就可以咧之後今晚咧，其實已經有個怪物啦，所以今晚咧千祈唔好出去，因為懷疑嗰隻怪獸就係我頭先講嘅，可以一下打到你，可以打到你好痛。而家係4級火咧，而家係第4級啦，即係下一級就要成咁多咧，其實都有啲難度㗎。我哋就可以買個地方，都唔差。我記得你，因為今年都好少嘅人。之後有敵人我就會考慮，呢啲都冇乜特別啦。然之後要買把 S 呢個剪樹咧，除咗喺呢個嘅營火咧做雪地嗰啲人，因為雪地就好危險啦，我之前講過啦。所以我就唔建議用嗰個啦。今日開始夜晚就要早啲翻嚟，因為見到個信息就一定要翻去啦。所以呢邊係雪地咧，就有啲唔係幾好彩啦。行嗰條路，始終雪地真係唔差，真係唔差。雪地嗰隻北極熊咧好痛咯。行翻去雪地，然之後4級火咧，然之後4級火咧，我講4級火啦。如果一步槍嗰個步槍可以開到更加多好嘅嘢咯。
就係紅色咯，之前係黑色嘅迷你，而家變咗做紅色咯。而且嗰啲敵人都勁嘅。咁紅色就可以開到鐵甲啊！呢個真係更加好嘅。不過我想知點解咁我又用槍，唔知話唔識飛嘢先。之後竟然係傻鬼咗。咁呢條片嘅完結咧，其實我都唔係特別。即係呢個遊戲都偏無聊嘅，類似其實你咁樣玩法咧，呢個遊戲都係玩間先打得好啲嘅。咁就呢條片到此結束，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拜拜。